大家好啊，歡迎嚟到 Boki， 我係 Hanson。咁我近排咧就幫襯咗呢個 RNC Cable 去買咗兩條初號機顏色嘅 Coil Cable 嘅。講明先啊，呢條線咧真係自己俾錢買嘅，就冇收 sponsor 嘅。其實我自己一路咧都冇認真去買過一條 Coil Cable 啦。咁一嚟咧，外國嘅 cable maker 嘅線咧非常之貴啦，你未計 shipping 咧都已經700幾800蚊落樓啦，你仲未用到 LAN 無頭喎。咁另一方面咧，我又唔係好想去幫襯大陸啊嗰啲 cable maker 咧，因為佢哋嗰啲品質啊 QC 比較差啦，一陣間甩焊斷焊你喊都無謂啊！直至到有一日咧，我喺香港嗰個 Discord group 咧見到有人話自己喺香港嗰度賣 cable 咧，我已經有少少心動噶啦。但係嗰陣時奈何咧嗰啲色啊，我唔係好啱啦，咁啊一路都冇買啊。直至到佢出咗呢個初號機顏色啊，我即刻九衝上去個網嗰度9秒9啊買咗翻嚟啦。咁喺度簡單講下究竟買咗啲咩啦。首先係一條 USB 線啦，然之後 device end 嗰邊我買咗一條 Type C 同埋一條 Micro 嘅線咁樣嘅。至於詳細嗰啲頭啊、嗰啲種類啊、有咩顏色嗰啲呢，你哋自己就去翻佢個網嗰度睇啦，我就唔講咁多啦。但係呢，有好多啱啱接觸呢啲 cable 嘅人就唔係好明啦。哇！喺我俾成千幾蚊去買條線，呢條線嘅鑲金啊、曉飛啊，有咩用啊咁樣？係啊，其實呢係冇乜用嘅，佢淨係呢都係一條 USB 線，然之後呢擺喺你張台上面呢，有一個好重要嘅目的。就係佢夠靚啊！就算你好似我咁成隻 keyboard 啦，啲鍵盤打晒油呢都唔緊要嘅。只要你夾埋一條咁樣嘅 coil cable 呢，成件事呢就完美咗好多，靚咗好多啦。嗰啲打油嗰啲嘢呢，你都可以當睇唔到啊。不過其實呢都仲係有一個好實用嘅功能嘅，就係呢，佢係好方便地呢可以俾你去換頭嘅。即係呢，你有唔同 keyboard，一隻係 Type C 啊，一隻係 Macro 嘅話呢，你就唔使成條線去抽翻出嚟換，淨係換佢上半 part 嗰個頭呢，咁就得㗎啦。冇㗎啦，你俾咁多錢出嚟去買條線，除咗呢個叫做有少少實用嘅功能之外，其實佢同一條普通嘅 USB 線係完全冇分別㗎。好啦，咁扯遠咗，我哋依家翻嚟先啦。咁首先睇下啲 coil 啦，其實佢啲 coil 呢，我覺得佢都綁得幾好啊，幾直嘅，又唔會話岩岩殘殘一岩一忽咁樣呢，其實已經好好噶啦。咁佢啲頭呢，雖然就唔係話用 LAN 模啦，但係佢個樣都非常之好睇啦，都幾高質啦，俾我感覺。咁啲 Type C 啊、Macro 啊、USB 呢，都係鍍金質地啦，佢仲要有埋金屬外殼啦。相對於其他廠家借用熱縮膠封埋佢呢，其實佢有呢個外殼咧，真係加分，又有誠意。不過誠意都係要俾錢嘅。咁最尾啊，俾大家一啲 close up 啦，去睇下佢嗰啲頭啦。首先呢，就係呢個 detachable 嘅 connector 啦，你會見到佢係銀色，然之後上邊呢係有呢個高爾夫球嘅形狀啊。然之後呢，佢後邊嘅熱縮膠橙黑色撞埋呢，係就係幾好睇嘅，但係呢，佢有少少唔平呢一點，我覺得有啲可惜啦。咁其實其他嘅頭呢，都係有呢個問題嘅。然之後你會見到呢，佢透明嘅外皮呢，係有少少爆開嘅情況啦。咁其實我都明白呢啲線呢要收尾呢，其實都有啲難度嘅。咁可能要俾啲時間佢再去努力下啦。跟住呢，就係呢個鍍金嘅 Type C 頭啦。咁除咗個頭之外，佢其實上邊呢係一個磨砂面嘅金屬殼喺出邊嘅。咁同埋佢個熱縮膠位呢都係有少少唔平嘅。跟住到另外一邊嘅 cable 頭啦，最尾呢就係呢個 USB 頭啊。你見到佢啲反光面呢，其實真係好靚嘅，但係呢都唔係話十分完美嘅。你見到佢有啲塵啊、刮痕啊喺佢個 coating 入邊嘅。基本上咧，我要講嘅嘢咧就應該講完㗎啦。咁最尾啊，梗係攞嚟同翻我啲初號機啊，影翻張靚相去 po 下 IG 咁樣啦。想睇嘅朋友記得 follow 下我哋 IG 啦。同埋我哋依家有賣呢個 loop 好咗嘅 Holy Panda 同埋 Marshmallow 族俾大家去買嘅。咁大家有興趣記得 DM 我哋問下啦。咁條片就係咁多啦，多謝大家。